呢度仲有一棵辣椒嚇，咁我哋有2棵辣椒。咁洛杉磯嗰個天氣咧就會好好嘅，佢冇分明嘅4季，但係按照我哋中國嘅農曆咧，而家就嚟踏入冬季啦，所以咧就要響植物裏邊要更新換代升級啦嚇，咁咧就要將佢啲枝剪咗佢咧，咁等佢過咗冬季之後。春季嗰陣時咧，再開花結果咁樣樣，會結出好多果嘅咁樣。呢度本來呢個我都想剪咗佢出嚟嘅，但係因為仲係太細咧。你睇下呢個仲係雙胞胎嘅嚇，2個茄整埋一齊嘅咁樣樣嚇。咁呢啲花啊，你唔好唔捨得剪咗佢喎，因為咧呢啲花佢開出嚟嗰個果咧就係好細嘅，一棵果樹裏邊。好似呢啲開花結果咧，就一定要去中間嗰個枝葉強壯。咁如果我哋以前個故鄉係廣州咧，廣州有嶺南佳果同埋嶺南嗰個盆景啦，好出名嘅。咁樣嚟到洛杉磯咧，就可以發揮下、學習下呢種技能啦。